有冇人要呢個？香港寄唔到過嚟啊！呢個東西呢，你香港佬你都可以買我哋嘅呢個嘢吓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佢真係好好用。點好用法啊？嗱，佢係咁樣嘅。你拆咗出嚟啊，撕咗落去，佢幾分鐘呢，佢開始涼浸浸，開始熱噶啦呢嚿嘢。如果你個腰間椎盤啊，有好多啲地方唔自在嘅，你可以試下佢。嗱咁樣啦，我見到有幾多個人要呢個嘢嘅？打個一。有幾多個人要嘅？好好用係咪？有冇人買過？有冇人買過？好好用，有幾多人要？59蚊90盒，只要你用一份覺得唔好用嘅，你可以退咗佢。係比以前嘅透骨貼仲要好用。如果你有肩周嘅，你個背脊呢，佢腰間椎盤嘅，我等下先幫你上黃旗啊！香港可以買到嗎？教我呢個一句到尾佢要買吓，天津嘅可以吓。發熱嗎？會發熱嘅，佢會發熱嘅。我咁樣啦，我上50份，有人要嘅你打個一啦。隻腳乜嘢唔自在嘅，快啲！你打個一，我叫佢上啊，因為今日呢，佢優惠唔多噶，59蚊9啊，佢10盒嘅，我俾1盒你試嘅，唔好用可以退嘅噃。你快啲講，你有人要我先至打，我先至乜嘢？呢個呢係我哋嘅孩字號嘅遠紅外線治療貼。如果我哋有肩周啊，有其他啲地方唔自在嘅都可以試嘅。剩翻45份，剩翻45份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佢有狗皮，佢有呢個東西喺度噶啦。嗱，你撕咗你唔好喎。嗱，呢嚿嘢嗱，佢有呢嚿嘢喺度嘅，佢入邊真係有真真正正嘅狗皮膏啊！真真正正嘅，佢入邊有好多嗰啲有好多嗰啲咩成分嚟嘅，你可以讀檸檬茶嘅，同埋阿二妹啊，二妹話買咗4次，二妹連下你得唔得啊？廣西貴港嘅，剩翻32份。係。個雙黃剩翻2份啊吓，有朋友仔要嘅，自己點擊入去啊。你條腰痛啊嗱，貼咗啦。係，咁呢個你哋平時咧，如果你係呢度唔舒服，嗰度唔舒服嘅，你都可以貼嘅。啊，呢個叫做可以要嗎？你可以啊，呢個愛麗絲係咪？Iris 係咪？你香港嘅係咪？下單要3、4日先可以收得到。有幾多個人下單喺度啊？話俾我知啊！我見到有幾個朋友仔落咗單，但係喺度付緊款。哦，咁你等住佢賣埋單啦，買埋單我過品噶咯喎。佢比透骨貼仲要好用，講真嘅。佢呢個會比要1盒冇噶。你幾支都開唔到嘅，你可以關注梁仔，等佢教你啊。剩翻18份，剩翻18份啊，直播間朋友仔有需要嘅自己點擊入去購買。